講俾你聽咧，做人咧有陣時咧太自傲都幾對自己幾大傷害。我好驚冇咗個仔，我好驚佢做錯事。你好阿姐，我都好欣賞你㗎。你咩叻啫？你沖奶茶叻得㗎啦，呢樣嘢又得，天生我材必有用啊嘛！我成日咁同你講㗎啦。最主要咧就係以為我自己好叻，咁你話我手奶茶咪好好咧？而家望翻咧都係一般嘅啫。再俾我揀啊，我唔想做奶茶，我要親情。細個嗰陣時啊，好早咧就小學2、3年班到都要攞企鋪頭幫手㗎啦咁樣。一到5、6年班咧，阿爸梗係想你埋位沖茶啦，咁咪嗰陣時咪開始接觸奶茶、咖啡啊嗰啲咁嘅嘢咯。喂，堂哥，試下唔該唔該，試下先，點啊？好滑。50年代咯，我細路仔嗰陣時已經有鄭記咖啡奶茶嘅啦。佢細個就喺鄭記學佢老豆沖咖啡奶茶，佢而家專研呢隻咖啡係深入好多嘅。咁我就將以前咧爹哋教嗰樣嘢咧，逐拍慢慢去睇。咁啊冇諗到話成唔成功嘅，我要求個質量穩定。香港地咧嗰個潮濕嘅天氣咧，好容易影響到你嗰個咖啡豆。卒之咧我就諗到一個就係炒茶嘅方法咯。咁啊即係好幸運啦，不斷去摸索，原來真係出嚟個效果咧係比我預期中更好。第一次嚟咧，嗰度奇怪係話要訂位，即係想像中係茶餐廳，點解茶餐廳要訂位嘅咧？嚟到原來睇表演嘅。好啦，咁多位可以大家開始做咖啡，可以埋嚟睇，可以影相，可以拍 video， 我哋好公開嘅。咁咧嗱，首先同你講咧，呢個鑊咧就係我哋咧叫經鑊。首先咧就係我放咗啲咖啡豆落去，炒一炒香佢。咁啊，炒香佢有咩好處咧？將啲唔好嘅嘢揮發出去，將好嘅嘢保存翻。我欣賞佢個表演啫喎，我睇佢好似鐵砂掌咁樣炒咁樣，好勁啫喎！個鑊咁熱，可以落手落去，即係好似人哋爆油咁樣樣啦。咁一沖啲水落去，咦咁神奇嘅，啲味就已經即刻湧晒出嚟。好香喎，係咪好香啊？係啊，好香啊！咁我而家咧，我就可以用呢個日本嘅茶道嘅掃嚟打奶啦。咁啊，手打奶咧有個咩好處咧？嗰啲奶咧就軟身啲、滑身啲。咁啊，佢睇到啲 air bubble 咧就好快散晒嘅喎。咁咧變咗咧呢杯咖啡咧就入口咧就好軟滑啦。好啦，而家分好啦。而家杯啲咖啡咧就溫度咧就好低下嘅，咁啊試下咧飲2啖，咁咧飲完2啖之後咧就停低唔好飲。1分鐘之內，你個口腔都係好少少咖啡味嘅啫喎。不過你而家留意下咧，你個食道，即係呢個喉嚨定呢個位咧，有啲氣體湧緊上嚟，開始你個後顎去到你個前顎，越嚟越多咖啡味。嗱。
呢一個動作，呢一個過程，我哋叫佢做 mild to strong， 由淡變強俾你睇。嗰種滑啦，同埋嗰種 after taste 咧，係比出邊飲嘅都 strong 好多咯。就算有時出去出邊飲啲藍山咖啡咁樣啦，個 after taste 都冇話個幾兩個鐘咁耐嘅。係咪128蚊一碗啊？係啦，咁有啲人覺得好貴啦，咁但係就 OK 咯，我哋覺得有咁嘅效果，呢、個價錢係 OK 嘅。Hello， 野口先生，你好，我要呢兩個煲啦，嗬。哦，好靚啊啲碗，我好中意呢啲碗㗎。2、4、6、8、10個。今次嚟到咧就可以見識下咯。澳洲華僑就做得多啦，澳洲外國人咧真係未做過。Hello, you are welcome. Nice to meet you. And you too. First, I'm doing the milk tea, and then later on, I will do the coffee. Okay, this is the tea leaves. 咁啊，其實我就好中意外國人試下嘅，咁我可以領略到佢想我乜嘢，咁我日後我咪知道我應該點樣做咯。我特登咧帶咗啲芒果醬嚟，因為咧一間咧我哋做奶茶咧，多數咧就唔落糖嘅，咁我驚啲外國人咧唔中意，咁咧一間我會俾一個好驚喜佢。I will let you another amazing mango milk tea. Mango milk tea? Yes. Oh, that'd be very sweet. What is the mango milk tea? Have the mango taste, also have the milk tea taste. Please try it. Thank you. Oh my God. Good. Interesting. Yeah. Interesting. Mainly the milk is different, but it's a different taste and I have enjoyed it. I think it's a great presentation of making a cup of tea. 09年嗰陣時咧，5、6月嗰陣時已經有人提我話有個奶茶比賽咁樣，咁咧我就當其時咧我就都好嘅，咁咪試下睇下自己個技術同埋個味道，人哋能夠接受啦咁樣。我冇諗到我得唔得到咩名，而係我諗下出去闖下都幾過癮，去玩下嘅純粹嘢。每個父母咧都係望子成龍嘅，咁咧望子成龍嘅希望咧就可以咁講咧，就唔好期望得太高啦。咁啊，最緊要唔好破壞呢個社會咧，我已經係心滿意足。記得咧，當年咧每晚收工咧，個心情咧就好惡劣嘅，次次咧都好唔開心。我好驚冇咗個仔，我好驚佢做錯事。對我嚟講，係幾傷痛一件事嚟。我曾經有一段時間都好自責自己，點樣教個仔教成咁樣？我亦都好多謝一個朋友咧，做揸的士嘅，佢不斷去鼓勵我。叫我冇放棄。
我諗都有4、5年前啊，06年到07年嗰陣時啦。咁都好論盡嘅，佢個仔。其實本質我都話佢冇乜嘢嘅，只不過佢可能受唔到佢屋企個壓力，同埋佢本身係反叛得好犀利嘅。坐阿文哥嘅的士咧，就一路都好留意喺街行嗰啲路人啦，咁係咪有冇我仔啦咁樣？其實佢個出發點係啱嘅，邊個唔想望子成龍啊？但係有陣時未必如自己心願噶嘛。會有自責嘅感受啦。咁啊，應該點做咧？冇計，唯有就喺度等。事業同家庭，我係揀錯咗，我揀咗事業。今時今日我唔係好開心，我沖奶茶咖啡好叻，我唔覺得，因為我係個失敗者對家庭。如果再俾我從頭嚟講，我情願我家庭。呢14年來我都冇認真去理會佢，去愛護佢。而家佢偏離咗我係好應該嘅，咁我好恨，就恨佢翻嚟我身邊。好慶係我自己夠膽喺我仔面前講對唔住。當個仔女變得好壞嗰陣時，個門一定打開，係冇條件，永遠都等佢翻嚟。我亦都冇諗到咁快永然會醒返。嗰時我出去荃灣玩嗰時，我都知爹哋出嚟揾我嘅，咁但係我都因為嗰時貪玩啊、曳啊，就唔會理佢，即係出唔出嚟啊，即係有時就可能會避下咁樣咯。爹哋係咁快嘅？係啊。阿美而家啲湯咁鬼正嘅，喂，一陣間咧，我食完飯啊，咁咧我買咗啲嘢啊。買咗個煲瓦嘅，咁我一陣間睇下我食完飯，我同你一齊咧睇下點樣做得靚啲。好啊，係嘛？好。好，你咁我哋睇檔先啦。賺翻16蚊俾你，唔使。我覺得好開心啦！有一次就係一個咖啡嘅展覽咧，人哋邀請我去表演，我咁啊帶埋佢去。咁啊，其實咧帶埋佢去咧，就係幫我拎執頭執尾啊，拎嘢俾我啊，各方面嘅啫，係好嘅開始。爹哋咖啡奶茶喺貪玩嗰時嗰期都冇乜興趣嘅，都係源於可能表演嗰次咯。都係表演嗰次開始有興趣啊，爺爺知道咁勁咁咯。沖咗第一次之後，覺得唔掂，咁就開始問爹哋點樣沖咯。覺得啲奶茶就鞋咗咯，唔好飲咯。揾爹哋幫手啊，咁佢就教我點樣沖啊。捏下啲質量係咪好靚？咁啊，我成日揾嘅煲咧就係呢個啦，其中一個嚟嘅，足之俾我揾到。咁咧其實咧呢個煲咧係瓦煲嚟嘅，
咁咧我就想你咧試下煮下俾我睇。我諗開心啩，即係個仔想學。你試下。濃啲咯。你話濃啲啊嘛，係嘛？咁你覺得我哋用鑊啊，用銅煲煮有咩分別？我覺得啲味差少少，唔夠香，香過頭。係有少少辣味，有少少苦苦地嘅感覺。如果嗰度收翻1分鐘咧，呢杯咖啡就係 perfect 㗎啦。即高啲。今日咧就要去到咧一間荃灣嘅中學咧做呢個以茶會友親子講座，分享一個小朋友唔係講得咁差嘅，問題上你有幾多愛心俾佢咧？所以我就去鼓勵啲老師同埋家長咧唔好放棄。我哋主持今次嘅咁咧呢個逐字組咧，其實咧就係我哋50、60年代咧，我哋香港人嘅做法嚟嘅。我得50幾歲，點解咁叻咧？因為我師傅就係我爹哋。如果好飲的話，幫下手飲多2啖。我唔係好強求佢學到幾多成，我唔係好計較呢一樣嘢，而係我好計較佢係咪用個心去做。有陣時我喺度傾緊偈啊，演講緊嗰陣時咧，佢細細聲問我：爹哋係咪咁？佢好緊張，好緊張，即係好俾心機，所以我好開心。做父母咧，一句起2句止嘅啫。喂，1句啫喎，都話你煩。咁點嗱，好多時咧，我就初咧，我真係好凄涼。其實一個小朋友咧，怪你就怪你當初點樣溝通。你呢個時候你唔好好地同佢溝通咧，嗱話俾你聽，好容易就離家出走。有一次咧，我揸車翻屋企，好夜。當我經過個停車場門口個閘口嗰度停一停，我見到個細蚊仔喺度瞓喺度，喺個路邊。我知道嗰個唔係我仔嚟，我就走去嗌：明兒，你做乜喺度瞓覺？我好心痛，點解你會喺度瞓喺度？佢估唔到我會咁樣講。你知唔知個細蚊仔講咩？我好開心。擘大個隻眼，多謝你叔叔，跟住就翻屋企。我希望呢句説話就點情。第一樣應該要多謝爹哋咯。我曳嗰時幫我咯，幫我變翻好咯。唔係點講？佢真係好尷尬。將來會唔會子承父業啊？都會嘅，都會，係啊。多謝你。我哋支持你嘅，唔使點解？
日咧就主要咧就係咧我哋一個好開心嘅郊外玩法，咁啊可以睇到一個寧靜嘅一面，同埋咧唔受環境限制，跳出咗廚房。印象深刻就係睇佢兩父子交流，哇！一個後生仔做到呢樣嘢，其實係唔簡單嘅，因為呢個學問其實好深咯。譬如佢攪個咖啡粉嗰陣時，其實同埋個茶都係熱㗎嘛，而佢肯去接受嗰個温度，攞隻手去真係去做，咁我覺得即係呢個我會好欣賞呢位年青人嗰份心意咯。Mr. Cheng, that every time I see him, he has a new way of doing the coffee, very perfectionist. So I think that he selected this, even for outdoors. I mean, it's very good material, and it's very good. It's very good. It's different. I don't think I've had coffee like this before. 飲得㗎啦。咁咧，你飲完之後咧，嗱，你而家咧搏命咁樣嗒佢啊，爛尾嗰下。有啲香味同個回甘味喺個口腔。係。我諗啲新人都唔會試過好多次，即係喺呢個郊野公園度飲咖啡，仲要係最高質素嘅。聽落去會好開心咯，因為自己俾心機落去煮，而人哋話好飲，咁個聽到呢啲讚好嘅説話都好開心咯。咖啡奶茶其中係一部分，唔係沖杯奶茶咁簡單，裏邊含有好多即係人情味啊、感情啊，各方面都喺晒度。如果唔係跟爹哋學呢啲咖啡奶茶，我諗可能而家都冇讀書啊，出嚟做緊嘢啊，又或者可能嗰啲好頹廢嘅生活咯，係啦。我覺得以後佢嘅磨練就靠個社會去磨練佢啫。如果要我去磨練佢，我冇乜意思咯，覺得。